Hello， 咁多位，又係我 Steven 吃喝玩樂啦。今日咧嚟到大圍區呢邊啊，小火焰咧，其實喺大圍都一段時間㗎啦。咁過嚟呢一邊咧，其實都非常之簡單，喺大圍站 A 出口直行7-8分鐘到啊。咁你係就會行到嚟呢一邊㗎啦。咁呢間餐廳咧，除咗大圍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2間嘅分店，分別咧就係喺觀塘啦，同埋樂富廣場咧，都可以揾到佢嘅韓國嘢咧，就簡單啲嘅嘢食，同埋最緊要咧就價錢咧就係都幾抵玩嘅。咁呢間餐廳其實本身咧佢都幾招牌都幾大嘅，你喺出邊見到咧嗰個你唔會 miss 嘅呢間餐廳。我就覺得佢咧都幾有啲韓風嘅設計，你見啊無論咧冷氣機啊，有啲風扇仔啊，佢裝飾都係以木係同埋米色為主啊，咁係絕對符合翻韓風咧，都係大致上都係啲咁嘅設計嘅啦。其實咁佢座位咧都係唔多嘅，都其實都係細細間嗰啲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就4個人咧就試下啲嘢食，睇下佢點樣啊。咁我見到嘅套餐裏邊咧，其實咧有啲特色嘅，不過佢咧就係會比較多選擇。如果你話喂我唔想諗嘅，譬如2個人嚟到嘅，想簡單啲食下，咁你買套餐咧，佢已經幫你 set 好晒2揀1，就方方便便乾手淨腳，你唔使搞咁多嘢啦。咁不過我嚟到咧就等係幫大家試下啲去餐廳嘅特色嘢啦嚇，同大家試下佢一啲嘅小食先啦。咁我哋嗌咗個咧就係炸紫菜卷。嗱呢嚿嘢咧就呢個 order 咧，其實原來我初頭都諗住佢係啲比較粗大啲嘅，因為喺韓國食咧呢啲炸紫菜卷咧就好鬼大碌嘅，咁啊比想象中細嘅。但係佢今日出到嚟咧，佢都係啱啱炸出嚟嘅，所以佢係比較爽脆。咁裏邊咧就仲有見到啲粉絲啊嗰啲咁嘅韓式嘢咧，就講求香口，最緊要就係炸雞啊嗰啲嘢最出名啦。咁所以佢嗰啲嘢食咧係好野味、好香口嘅，有啲 party 嘅感覺嘅。佢好多時喺韓國食嘢都係，同埋咧佢唔係話好油膩嗰隻嚟嘅，食落去咧你都有一個唔會話覺得好膩啊、好滯嘅感覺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一個醬油鮑魚配手握紫菜飯。喂，呢一碟嘢咧都幾勁啊！咁佢呢隻醬油鮑魚咧，佢就可以有半個 order 2個或者4隻鮑魚都嗌到嘅。仲有一個咧紫菜啦，即係佢配菜特別多，有蛋啊、有紫菜啊嗰啲咁嘅嘢嘅。其實飯團啊，即係一細細粒呢個飯團咧係跟埋嚟嘅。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建議啊，同鮑魚嘅醬油咁一齊食咧就幾香口。咁佢呢一份嘢都係前菜嚟嘅，冷盤嘅前菜嚟嘅。鮑魚咧其實佢就醃咗好耐用個醬油，所以你見到佢嘅顏色咧係幾深色、幾濃郁嘅，個味道咧係有醬油味，嗰個香味咧係食得出嚟嘅，嗰個幾好嘅。經理頭先都有介紹我哋咧，就係另外一個咧，我哋嗌個好健康嘅沙律咧，就係一隻吹醬水牛芝士牛肉野菌沙律嗱。其實佢擺落嚟咧絕對係靚㗎啦。咁啊呢個波波咧，好似人哋嗰啲蛋糕嗰啲咁嘅水晶球咁樣啦。咁原來細問之下咧，原來呢個咧係用個芝士咧，好似啲珍寶珠咁咧，係打啲氣入去咧，吹脹佢成個波波，咁啊打卡度啊 IG 嘅程度100分嘅，即係唔使講嘅呢個，一係懟冧佢啦，係咪一吉落去咧？但係原來佢咧係比較硬嘅，唔係咁容易照到嘅，咁所以嗰嚿嘢都係打卡為主啦。咁佢裏邊都幾足料嘅。咁不過我覺得 compare 啱啱食完嗰個鮑魚嗰啲，我覺得佢又冇乜驚豔個感覺啦，比較普通嘅呢一款主菜部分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嗌咗個咧就係鐵板烤肉。咁呢一個咧就有2個肉類喺度嘅，有呢個美國牛板腱同埋牛小排。咁我呢個咧其實有啲日式嘅味道啊，日式嗰啲煎嗰啲烤肉咁樣嘅。咁佢呢2塊肉咧，大家見到其實顏色都幾對版啦，同埋油脂分布都平均嘅。咁2份肉咧，我都覺得係冇乜問題啊。特別中意咧就係嗰個牛板腱啦，都相當之 juicy， 石鍋鐵板咧，咁佢個火力係竟然出奇地咧係幾猛烈嘅，幾勁嘅，即係佢擺落去咧，佢唔會係漚熟佢嘅，咁佢真係咧個火力係好夠，所以啲肉汁咧就可以鎖住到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幾好嘅，同埋咧加埋少少咧，仲有3款唔同嘅醬汁俾你嘅。咁如果你中意重口味嘅朋友咧，就絕對可以再點下啲醬汁啦，有啲牛油啦，仲有啲嘅辣醬啦，即係韓式嘅辣醬，咁大家可以試下。主菜咧，我哋仲嗌咗咩咧？就係鮑魚人參鴿配人參酒。咁其實大家如果去韓國首爾旅行都知道咧，其實韓國就會出名食咧參雞湯啊！呢
呢個咧其實個做法係同參雞湯係冇乜分別嘅啫。咁佢裏邊咧都有好多紅棗啦，有花旗參啦，有啲人參啊。而最主要個靈魂咧就係加個人參酒。咁佢呢度都有一小杯，都係同韓國嘅做法一樣咧，就係你食嗰陣時咧就倒落個湯嗰度。咁連埋個夾咁樣咧，紅棗啊，咁啊成個湯係暖粒粒咧，係好滋補嘅。即係呢個飲落去咧，你成個人即刻暖翻晒，即刻覺得係勁補嘅，充滿能量嘅。即係呢個鍋係好熱㗎。炸雞冇理由唔叫啦，係嘛？即係韓式炸雞一定要叫啊！我哋咧佢呢一個咧就特別啲，佢有4-5種唔同味道，同埋咧大家可以嗌半份或者一份咁嗌嘅。咁佢半份咧就有4件，咁我哋嗌咗一個芝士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呢一個honey 啊，即係蜜糖咁啊。咁兩款咧其實個炸雞都係外脆內軟，佢係好鬆嘅。佢呢一隻咧同韓國嗰啲都有啲類似嘅，即係咬入去咧，佢係比較鬆化啲、鬆軟啲咁樣啦。個雞件咧其實都係比較大件啲嘅，啱啱炸出嚟嘅都係最緊要做 key point 就係雞件都幾滑嘅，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嘅呢一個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咧就可以兩份，即係你可以雙拼咁樣啦，半份4件咁樣啦，咁你可以多啲選擇咯，我覺得咁樣。最後飽肚啲咧就係一個石鍋石頭飯，咁呢一個咧就牛肉嚟嘅，咁啊裏面有好多嘅芽菜啊嗰啲咁嘅嘢啦，配料就相當之足料噶啦，咁同埋咧呢個鍋都真係幾大嘅，佢呢個味道大家嚟到要小心，因為都幾辣。佢個底咧原來係擺咗啲嘅 kimchi 底嘅，所以都幾堅下㗎嚇。最後甜品嘅部分得啦，我哋就嗌咗一個咧芒果窩夫，上面咧就有啲嘅芒果肉，佢係切粒咗啦。咁啊，平時咧就懶唔想食芒果要批皮嘅嗰啲，就可以揀下呢個啦。咁佢嗰個窩夫咧就比較係薄身啲嘅，佢唔係話好厚嗰隻嚟㗎，嗰隻窩夫嚇，同埋個粉咧拎上手咧，你唔會覺得佢係好漏好滯嘅。嗱，我今日咧試嗰啲嘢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大家日常會叫到嘅一啲嘅韓國嘢啊。價錢上面咧，其實都係大概100蚊、100零蚊左右嘅嘢啦。因為韓國嘢咧，其實唔會話好貴咯，同埋比較 casual 啲，即係可能比較唔想食得太 heavy 啊，簡單啲啊，但係又想食啲比較香口啲嘅嘢啊，或者係一啲特色啲嘅香口嘢啊。咁樣其實我覺得呢啲韓國菜咧，都係可一個選擇嚟嘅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新嘅觀眾仲未訂閱我嘅，快啲撳個 subscribe 掣啦。睇完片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